但係 Amazon 都係好奇怪嘅一間公司嚟，即係如果我哋齋睇死數啦，但係你睇佢嘅利潤率咧係非常非常之低嘅。即係譬如你 Google 啊、Facebook 啊、Tesla， 我哋會好容易接觸到啊嘛。講真，你香港有幾多個你去 Amazon 買嘢啊？佢係一啲完全係 B to B 嘅嘢嚟嘅，其實你睇唔到，咁所以睇唔到係咪代表話佢係唔好呢？如果從分析員嘅角度去睇嘅話咧 ，Nvidia 係平嘅喎，每次都交到一個好強嘅增長。但係佢呢啲增長係可以隨時冇嘅喎，佢呢個係可以斷崖式咁跌嘅喎呢樣嘢。即係基本上標記已經淡出咗好耐啦，打後嗰啲 CEO 全部都打工㗎啦，同蘋果有啲似，但係可能再嚴重啲，佢係進入嗰個食老本嘅階段咯。我一個投資者即係我炒股票嘅角度咧 ，Microsoft 咧，如果你睇財務會完美過 Google。而家大家都講咗好多唔同嘅 Mag 7裏邊講咗好多唔同嘅股份啦。嗱，有一隻比較大家少提嘅 Amazon 係啊。咁其實咧呢隻 Amazon 咧，你又覺得好得意嘅喎，佢好似樣樣都有啲，但係咧佢亦都好似咧樣樣，即係佢又有自己嘅 AI 啊，又有自己出自己嗰隻自製晶片啊，又一樣有，但係咧硬係俾人感覺咧，好似仲係停留喺咧一個電商啊，即係個印象就係電商或者係雲嘅供應商咁樣。咁其實你覺得呢間 Amazon 咧，其實呢個點解有咩咁值得仲留喺度咧？呢間公司我都幾中意，但係我覺得呢間公司係好難睇嘅。其實我係唔係好理解一間咁嘅公司，即係頭先我哋講過 Tesla 固然奇怪，但係 Amazon 都係好奇怪嘅一間公司嚟。第一樣嘢，你譬如睇，即係如果我哋齋睇死數啦，當然我哋知道點解，但係你睇佢嘅利潤率咧係非常非常之低嘅，喺7間之中遮晒個股票名，淨係睇個 margin，你一睇就認到啦，004得佢一間係低單位數。咁但係點解？因為佢做嗰啲咁嘅網購嗰啲咁嘅嘢咧係好低利潤率嘅。咁但係調翻轉頭，佢就已經霸晒啦。即係佢嘅哲學係，有冇聽過佢嘅哲學？佢嘅哲學其實基本上就係 Jeff Bezos 嘅哲學，就基本上就係我好中意佢有句名句，我諗下叫咩先叫佢講係 Your margin is my opportunity， 基本上佢就係即係頂爛市壓到最平。你諗下佢做到嗰種嘅，當年有少少拼多多嗰種咁啊。係啊，佢做到嗰種嘅東西免運費，而家啲人個個都 default 免運費噶嘛。即係你諗下，你冇可能有人入到嗰個場競爭嘅，因為佢就係唔賺錢，佢就係頂爛晒市，你冇可能入到嚟可以冚到佢。咁但係又好得意嘅，如果你睇翻嗰啲數咧，即係好多人覺得呢間係一間網購公司，其實唔係，呢間係一間雲公司嚟嘅。佢個利潤咧，超過一半係嚟自 AWS 嘅。咁就 AWS 點解搞出嚟咧？有啲似你講 Google 嗰陣，就係佢都幾神奇啊！個故事就係佢哋自己真係內部做 cloud 嗰啲咁嘅嘢咧，然後即係根據佢所講啊，覺得出邊嗰啲太廢啦，不如我哋自己 develop 一個，然後 develop 出嚟，咦得喎，然後賣俾人咯。咁我覺得呢間公司好奇怪。佢另外一個好大嘅收入咧就嚟自廣告，雖然我係有都賺到唔少，但係我到而家都唔係好理解間公司係憑什麼值一個？你見佢啲估值都好高嘅，咁佢其實到底係一間咩公司咧？你點睇呢間公司係？你呢個好似我咁啊，其實你見我 IT 即係科技，其實我一竅不通，但係其實我科技股賺嘅錢咧，我唔少。即係大家定位佢係一間呢個網購公司，其實仲奇怪咯。我係好早期我已經佢係顧客，你知佢最初做咩起家㗎？賣書㗎嘛，最初係。咁然後後來佢又變咗佢哋講嗰個 Everything Store，即係等於大陸以前執咗，而家當當網啊嘛。係啦，然後後來就其實佢而家嘅主業係呢個 cloud。咁然後又做啲廣告，然後仲有做晶片，又有做啲 AI，點解呢間係一間咩公司嚟嘅咧？我都覺得係好難理解嘅。其實我覺得你自己點睇呢樣嘢咧？我點樣睇啊？我好難理解嘅呢間公司。即係嗱 AWS 我就覺得即係大家都會比較認識呢樣，即係我倒翻轉頭你問我 Amazon 係乜嘢，可能我會答你話 AWS 我就覺得佢好似幾勁咯。即係你睇啲數據係勁。係啦，佢賺錢係嚟自嗰度啫。咁你話電商嗰啲咁嘅話，其實就唔係好賺錢嘅，因為你仲賺錢面對到阿 Trump 成日都搞下關稅啊嗰部分嘅。但係佢廣告嗰度賺得多錢，而你個廣告收入其實嚟自電商，所以佢啲業務係好奇怪嘅，即係呢個又拎埋嗰個度咁係。即係另外一個問題就係好似你所講，即係但佢又 justify 一個咁樣嘅估值咩？即係呢個係一個大家成日會覺得喂，好似 Amazon 喺舊年開始啦，好多聲音就話佢冇乜點升過。
即係會有冇追落後嘅空間啊咁樣。好似你頭先所講啊，即係究竟佢憑乜嘢嚇？究竟佢喺 AI 裏邊嘅話，個世界裏邊佢憑乜嘢可以令到大家覺得佢使咁樣嘅 CapEx？即係如果你話啊，真係即係要去想像下啦，即係佢喺邊度贏嘅話，就係究竟佢同即係 AWS 佢嗰嚿嘢求食嗰個聯動，究竟係做成點樣？咁但係呢個係即係暫時你話喺過去嘅兩季業績咧，又未見到好反映到嗰樣嘢。咁你話要我揀又係啦，即係咁多隻裏邊你要揀一個AI 應用，因為今年我諗都係講緊啦 AI 應用邊一間跑出。咁喺 AI 應用上邊，我就未必會擺佢最係咯，前不過好似麻麻地，但係佢又升咗好多。同埋佢嗰陣時佢有其實咧，即係等於巴菲特嗰陣時教你點樣睇巴棍啊，其實。嗰個即係貝索斯，其實佢有教過我哋點睇，佢就係叫你睇 cash flow 咯，咩 free cash flow 又得嘅，唔使乜都唔使理啊。總之你睇我 cash flow 就得啦。佢有教過點睇，但係我諗如果你話冇特別癖好嘅話，咁你咪當一籃，即係等於我咁冇特別癖好咪一籃子買咯。其實我都唔中意做嘅，其實都少人講，同埋我哋都少接觸啦呢間嘢。即係譬如你 Google 啊、Facebook 啊嗰啲，我哋 Tesla 我哋會好容易接觸到啊嘛。你講真，你香港有幾多個你去 Amazon 買嘢啊？咁同埋你 AWS 大家都唔，即係你一般人做一兩年，我覺得其實佢唔錯嘅。我想話係啦，AWS 其實做一兩年咧，我覺得佢個發展係唔錯。但係好似呢一年又好似因為 AWS 我其實早兩你有用嘅咩？你係咩？點解你會用咧？個人端會有用到咯。兼顧企業多係啊。同埋有啲佢會講，即係有啲教程去教，因為嗰陣我都會做即係公司嘅時候都會可能講一啲即係宣傳啊嗰啲咩嘅話，咁其實你都會睇下佢究竟佢個 product 點樣可以幫到你啊，都會睇下呢啲。咁我個感覺就係覺得其實佢好似做企業端都幾 aggressive 啦，即係會係啲嘢都幾對版。佢可能會搞一啲 seminar 同你講話啊，我哋可 AWS 點樣個系統可以幫到你平日做銷售啊，點樣去做一啲 approach 啊，即係佢有呢啲咁樣嘅嘢嘅。咁可能佢而家有發展自己嘅 AI 應用咗落去佢嗰個系統啊咁樣，跟住有嗰個雲啊咁會帶領有機會嘅。即係或者好似講翻轉頭嚟講，就係可能係一啲好 B to B 嘅 solution。即係我唔敢講話佢係即係我哋點解成日話喺 AI 應用裏邊，我哋都會擺 Google，因為即係好 B to C 嘅嘢，我哋係睇到接觸到。但係即係 Amazon 點解少人講就係即係佢係一啲完全係 B to B 嘅嘢嚟嘅，其實你睇唔到，咁所以睇唔到係咪代表話佢係唔好咧？嗱，呢個我就即係好難去定啦。但係你從帳面條數咧，就係覺得佢電商就毛利就好低㗎啦。咁雲嗰邊 OK 嘅，咁但係個問題就會拉散咗佢成間公司嗰個平均嗰個 margin 啦。咁變咗你排隊嘅話，你都唔會排到佢擺到最前啊。你可能會排喺其他嗰啲先。如果我哋以前分析完啲角度咧，就梗係叫佢分拆出嚟啦。係啦，一定係諗呢啲咁嘅嘢㗎啦。但係又唔得嘅，其實係啊，其實係咁，唔係你分拆咗容易計估值。係啦，但係佢哋都唔解，即係佢哋未必會想咁做，因為我咁有錢，佢想就一早做咗啦。係啦，佢哋咁有錢，即係唔係去到嗰個 angle 啊？我哋拉生意叫佢嘅咧，唔會。但係又真係諗唔明點解佢又要自己搞自己嘅 AI 晶片啊咁樣。咁但係我覺得建自己嘅 AI 大模型好大。AI 晶片咧，其實大家去做咧，真係一個趨勢嚟嘅。我覺得，即係你話即係可能好多人 argue 個 GPU 同埋 TPU 咁個問題。GPU 可能你都係追唔到 NVIDIA，即係佢個生態模型護城河太強。但係如果你做都唔做 TPU 嘅話，其實你唔知道第日你俾人嗰個即係叫價叫到去咩位？我諗大家唔想俾佢勒住，即係之前發現咦全部都要俾 NVIDIA 一間勒住晒，所以人人都想自己做。即係我咁有錢，我點解要下下即係睇你？我明知即係7成嘅毛利率嘅喎，即係係咪我可以抌啲錢出嚟，可以係第日俾少啲錢咧？係咯，有時睇到 NVIDIA 嗰啲報告咧，即係如果你係同佢買嘢，你真係覺得好似呢個係咪水魚嚟嘅？7成毛利。呢個其實你真係可以睇下 Amazon 嗰個基因咧。如果你間公司個基因咧，其實佢某程度上就係你講嗰樣嘢，就係佢見到人哋啲生意毛利高咧，佢就搶嚟自己做噶啦。即係我咁多錢，不如我去冚你啦。咁係幾好。但係我自己覺得間公司好似係咪叫做咩？開始係咪進入一個轉型嘅危機定咩？即係開始有啲嗰種咁嘅問題。即係阿 Jeff Bezos 成日講 Day One 嗰個問題，即係開始進入到呢個咁嘅樽頸位，我都覺得麻麻地。嗰陣我係咯。
幸好都係買咗，都係升咗好多，但係我都係咁，我都係唔係好明點解。所以我哋今日咧就可以嘅結論咧就係今日嘅結賺錢論就係唔知點解嘅，結論就可以你睇下，好明顯識嘅，係唔識嘅，係啊，但係冇咗賺錢。係唔緊要嘅，冇咗賺唔緊要嘅。即係所以點解有陣時我成日都覺得呢，有陣時 ETF 咧，即係一個即係叫做咩？爭啲想講窮人恩物添，即係一個係窮人投恩物嚟資嘅我哋剪接你先，我覺得咧，因為點解咁樣賺錢？因為你過去幾年係一個大浪，但係今年咧，其實你話佢個 AI 應用咧，你完全冇乜 idea 佢做緊乜嘢嘅話咧，係會比較輸蝕嘅，因為即係會顯即係我諗普羅大眾啦，亦都係即係因為。如果開始嗰個 AI 應用大家睇呢樣嘢，而你唔了解佢做緊乜嘢，你係有機會喺山腰度接到刀嘅。尤其是我哋而家講緊一個即係 AI 嘅估值已經係相對比較高咧。即係你可以話 AI 又翻返轉頭，我哋即係話 AI 呢樣嘢長遠嚟講，大家係會用。我呢個唔使但係講啦，係啦，即係我覺得日常嘅生活其實大家越嚟越用多咗。咁但係即係咪話買就一定係冇錯咧？即係呢個係兩個概念嚟嘅。你可以買咗即係好似當年即係2000年嘅話，其實你用一個好高嘅價格去買互聯網股，咁你而家日日都用互聯網喎，你唔會咁，但係你嗰個股份翻唔翻到個家鄉咧？其實翻唔到嘅。咁即係呢個係一個尤其是大家可能唔係買呢7隻嘅，可能係買啲其他嗰啲，係啦，我覺得嗰啲就嗰啲個嗰個風險係更加之大。大家好慣性咧，即係就係覺得話美股係無論邊隻即係我覺得大家有個問題出現咗，就係美股係買大嗰啲冇事，係啦，即係你股災之後都會翻返上去嘅。你等一兩年，大嗰啲冇事，一定會再破係啦，頂㗎啦。係啦，但係細嗰啲咧，其實係好容易出事嘅。咁但係大家其實而家好多美股嘅新手咧，其實咧就冇呢個概念嘅，就係覺得咧你同佢講呢樣嘢咧係阻佢發達嘅，因為細嗰啲升得最唔緊要癲。啦，交下學費啦。其實舊年第四季已經唔係講12月、10月、11月嗰陣已經有一陣啲人已經叫晒救命㗎啦。你見到嗰陣翻上嚟嗰時講 Conti 嗰次但係升翻好多上嚟咪又係要但係有啲已經係學得你講爆咗倉啦。咁頭先你講嗰個 friend 爆咗倉，你又唔理佢咁，後邊嗰啲故事先精彩啊嘛。其實你譬如你炒景睇呢啲，我即係我哋啊呢啲咧好多有陣時唔係我澄清先，嗰個係我 friend 同佢講，佢有個客。 OK，係啊，就唔係我 friend，係啊，我又冇如果我 friend 爆倉嘅話，我都應該會請 send 個 message 食個飯嘅，係啦，即係我都會請食即係咧我爆個飯嘅。倉嗰時，Ivan 都要問個 message，喂爆未啊？話你死啊！你相不見底啊！講開頭先都話有自製晶片啊 TPU 啊，咁 Amazon 都有自己嘅晶片啦。咁其實 NVIDIA 以往咧就係靠自己 GPU 啊嘛。你覺得即係嗱 GPU 而家個護城河，佢係咪應該好危咧？真係，因為其實近呢幾個月都見到NVIDIA 都好似咧升到去咧180幾、190幾美金都頂住上唔到，係咪即係真係有呢一個護城河被拆嘅危機？你哋覺得？我覺得唔係護城河被炒，我覺得點解個股價升唔到係因為大家覺得嗰個 AI 應用落唔到地，會唔會長遠嚟講嗰個賣晶片個需求會跌？我覺得呢個係即係如果你要我解釋嗰個市場關注點喺呢度，即係唔係話覺得 TPU 可以拆咗 GPU 個護城河，因為其實你 TPU 而家講緊都係話你佢要跟你嗰間公司嘅模型，即係唔係咁容易話TPU 可以 apply 晒落去唔同嘅公司裏邊啊嘛。咁只不過係話你可能譬如 Google 用翻自己嘅芯片去 train 自己模型嘅話，係會有一個比較有效率。大家係講緊呢一個故事啫嘛。咁你其實繼續發展落去嘅話，其實都要 GPU 嘅喎，即係你睇到個發展係，譬如 NVIDIA 點解話要 involve 多啲可能即係唔同行業去用佢嗰個系統，就係已經可能會覺得咁。TPU 可能你會唔會話嘅出現，慢慢大家對 GPU 都可能點都有少少影響嘅，即係唔係一個大影響。咁佢就要擴闊自己個餅，再做大啲個餅，去 make sure 佢 GPU 個增長唔會 slow down。咁但係我覺得如果你問我今年以嚟，其實個股價條數係 OK，但係上極都上唔到嘅話，係嚟自咩因素咧？就係大家擔心，如果嚟緊AI 可能譬如話嚟緊啲美國企業啦。第一季或者第二季個業績出嚟條數，大家覺得佢唔係好交代到嗰個 AI 應用嘅故事嘅話，佢個股價會有壓力咯。因為其實 NVIDIA 咁耐，大家覺得只要 AI 係王道，啲企業繼續去投資嘅話咧，其實佢係食晒個市場嘅。咁唯一一個變數就係當啲公司覺得 AI
有改變啦，我唔需要係咪個投放咁多嘅錢係咪有啲問題？又或者可能融資上面佢哋係難咗，冇辦法投資咁多嘅錢啦。咁呢個係會導致到Nvidia 個股價回落嘅原因咯。即係我會覺得咁樣，即係反而唔係話佢 GPU 被 TPU 取代嗰個唔係最 key 咯。呢個都係我擔心嘅嘢，我諗都唔止係你講話個股價會調整或者咩一跌，我諗可以好犀利，因為你大家都係嗱，我真係非常之留意啊小豬講嘅所有嘢，你見到其實每一間科企而家即係某程度上過去幾年嘅故事都係每一間科企，即係頭先我哋講 Max 7嗰另外嗰6間咧，個個都係軍備競賽，我諗用呢個 term 就最好，個個都軍備競賽啊搶晶片 OK 咁。小豬有講過 Mark Zuckerberg 佢自己都有講過，講明就係即係佢寧願好簡單，佢寧願我而家買多咗買貴咗啊，都唔好落後於人哋。即係佢即係好簡單喺個 party 上邊嚇，大家都咁做緊㗎啦。佢唔係話覺得自己一定啱，就係佢寧願咁樣錯，我寧願錯我都係要死跟㗎啦。我人哋燒幾多我就燒幾多。咁當然潛台詞係佢間公司有錢燒啦。其實有啲似金融海嘯之前嗰啲金融行業咁啊，即係嗰陣。好似嗱 Michael Burry 我唔係同意晒佢啦，但係 Michael Burry 近日講嗰樣嘢就係佢話其實喺又講翻巴菲特啊，巴菲特同芒格以前即係會講嘅就係當佢哋嗰個年代百貨公司係好盛行嘅時候咧，咁咧就係咧啲百貨公司用乜嘢去競爭咧？就係話我起咗架扶手電梯啦，咁咧隔離嗰間公司咧就唔去考慮究竟我起個扶手電梯係咪有冇幫助銷售，我都要起個扶手電梯㗎啦。咁佢話嗰個情況就係巴菲特同埋芒格就話嗰個就係一個泡沫嘅現象啦，係即係所以嗰個陣時就係佢哋覺得係百貨公司嗰個前景已經係到頂啦。咁佢覺得即係 Michael Burry 嘅講法就話，佢覺得而家AI 個生態就係大家軍備競賽咯，即係我唔理嗰樣嘢係咪賺到錢，總之 A 有我就一定要有。咁而家係一個咁樣嘅生態。因為嗰陣金融海嘯之前咧，如果我冇記錯，應該係花旗嘅 CEO 咧個名句就個 Party is going 個 party 嘅未停，咁音樂未停，我哋繼續跳啊，係。咁但係就咁個即係嚟緊調翻轉頭，如果第一個人開始減 spending 咧，咁就人人一齊減噶咯喎。即係其實而家，所以我覺得咁你好明顯就係因為人人都喺度搶啲晶片，咁無論個量同個價，咁然後先造就 Nvidia 變升咗咁多倍啫。咁其實我覺得就你話呢樣嘢會唔會今年完咁，我唔知啦。咁但係即係調翻轉嚟，如果我講話呢個震盪係大家都有啲即係呢個遊戲會可能有一日完咧，咁我諗呢個大家唔會覺得係天方夜譚。喂，咁你咁樣落去嘅話，你睇得到對於個估值其實好大影響喎。講緊唔係跌2成嗰啲，會講跌一半啦。你個股價我諗可能唔止添係。其實而家同時間咧都見到其他晶片股，好似 AMD 啊嗰啲，其實近期都升得好癲下喎。咁其實都可以好似見到市場好似就啱好似即係流咗去其他咧，即係一啲低估值都有啦。亦都譬如你睇個市值上面都係啦，Nvidia 已經係一間咁大嘅公司，咁佢要交一個幾大嘅盈利出嚟啦，所以我都有啲保留啊，亦都係咁，所以我之前就沽咗2次啦，咁但係 end up 2次都係好錯嘅，咁所以大家就唔好信我啦，係啦，係啊，收得埋使咪再沽多次，係啦，咁然後就會繼續升咯。阿索你又點睇 Nvidia 呢一隻股啊？仲係咪真係而家真係已經？我都係嗰句啦，我好明顯你睇我咧都唔識㗎啦，跟住就繼續持有都係。唔係都係繼續係持有，即係我自己就覺得啦。其實啲人都即係你見好多啦，之前即係 Nvidia、OpenAI 嗰啲咁嘅俗語叫咩日盈蜈蚣啦，成扎都已經係咪先？即係成扎。即係嗰陣時今日 Oracle 啊嗰啲人形蜈蚣，你一個圈啲人已經話呢個係詐騙咁樣。但係呢樣嘢我就覺得只需要喺投資嗱，我純喺投資嘅角度咧，我覺得你將個比例減低啲。我覺得今年係要減低啲比例，但係你話會唔會因為佢哋搞人形蜈蚣咁，你唔好理佢，或者係即係好似啱啱你講呢兩樣嘢，我哋。即係我自己之前都有睇，咁 AI 你個基本建設你唔會無限咁落去噶嘛，你始終會有起源嘅一日噶嘛，你唔會話一路你個需求咁，即係等於你嗰啲譬如 OpenAI 之前話 run 你啲 data，成全世界 data 都唔夠 run 啦，咁呢樣嘢，但係我自己就覺得都係繼續要揸噶啦。
因為我諗你另外一個問題就係話嗰啲公司成本越嚟越大啊，即係唔單止係晶片嘅成本啊，其實係電都已經係係啦係啦即係你好多你而家阿 Trump 咁樣拆出嚟，咁你啲電價又會貴咗，跟住你其他嗰啲硬件唔係淨係要 Nvidia 芯片噶嘛，你仲有其他嗰啲嘢啊嘛，咁其他嘢嗰啲要貴咗，咁你翻轉頭就係究竟係佢哋再加 capex 啊，定係成個 project 就係即係拉勻翻少少你個即係唔要咁多芯片去拉長翻少少嗰個建設期咧，即係呢個就係嗱呢樣嘢再喺我嘅角度啦，即係譬如啱啱我嘅意思就係話嗱，我覺得需要去即係譬如以前可能揸緊100蚊嘅，我而家可能揸緊70。咁但係咧，我點解我明知佢泡沫或者係好多跡象啦，或者我自己都睇得到，可能有啲即係估值啊嗰啲偏貴咧，就係話我個70蚊就係買我唔識 AI，唔俾呢個世界淘汰。而因為如果我一旦呢嚿嘢咧，我唔去買，或者我買得好少，咁萬一我哋講嘅嘢錯係啦，冇出現過咧，我係俾呢個 AI 世界淘汰咗我。但係咧，Nvidia 個故事有少少唔同，即係頭先我講即係 Ivan 呢講嘅就係，如果從分析員嘅角度去睇嘅話咧，Nvidia 係平嘅喎又，即係 PE 唔係係啦，但係佢個問題係你係會覺得係平嘅喎，唔係好貴嘅就係啊。係啦係啊，但係即係你睇其他嗰啲咧，你會覺得咧點解仲可以晾喺呢個價？即係你睇 Amazon 嗰啲，你會覺得話即係點樣可以晾喺呢個價？但係如果你睇 Nvidia 嘅話咧，係恰調翻轉。因為佢每次都交到一個好強嘅增長。但係佢呢啲增長係可以隨時冇嘅喎，呢樣嘢。係啦，你突然間係啦，佢呢個係可以斷崖式咁跌嘅喎，呢樣嘢。係啊，佢就有啲唔，你可以講有啲唔同，就係係即係其他嘅科技，因為有其他核心盈利嗰部分係比較穩定。係啦，係佢係咪一個周期性嘅股份，同埋佢係一個即係好平穩定係一個周期性？因為你周期即係等於你買啲 resource，即係嗰啲資源股嗰啲。喂，你而家黃金係一個好靚嘅，咁你不嬲個 cost 個數據梗係係啦，你個數據嗰陣時，你可能你個 cost 可能掛嚿金都嚟1000蚊掘到，你而家5000你又賺4000，1萬你又賺9000。喂，你呢條數係可以好靚，突然間呢個一跌咧，你一下子你係可以條數係改變得好快。你唔同 Google 嗰啲咧，佢係好平穩。即係譬如你諗下，想像未來5年啊，任何一個位咁，你 Google 嘅盈利會唔會比而家低咗70%咧？我諗就好難啊！我唔敢話一定冇。如果唔係呢條片就俾人攞翻出嚟抽水啦。我諗個可能性好低啦。咁但係 Nvidia 喺未來5年會唔會有一個位嘅盈利，反而而家跌咗70%咧？我諗機會都細嘅，但係我就想像到喎，因為佢啲嘢係冇就真係冇咗㗎啦嘛，所以我諗係我都比較睇得審慎啲。不過都係嗰個之前我估2次都係之後繼續升啦。我自己都係嗰句啦，唔好俾即係你唔揸嘅話，即係等於係啦，同埋我都仲 AI 世界淘汰。我都仲揸住好多，好似係我倉入邊最多嘅一隻嘅，即係雖然沽咗2次，咪因為佢之後仲係升得多咁我沽完1/3，再沽1/3，咁仲佢又升翻上嚟。即係等於我 QQQ 一開始，即係譬如我買，我都唔係話買得即係多啦。其實佢一路喺我嘅倉嘅比例，其實都一路都上緊。係啦，因為佢升得，因為有其他嘢，花過其他嘢。想講埋Microsoft 咁樣，Microsoft 頭先都略提過㗎啦。咁其實咧，佢又係好似 Google 咁，乜都有啲，但係又好似乜都唔夠啊 Google 嚟喎咁樣。咁就係佢其實佢而家留翻喺度，係咪真係淨係得翻Windows 嗰邊去撐佢？其實你覺得佢個 AI Cloud 都做得好嘅，係啊 Cloud 嗰方面最主要係食，所以我唔知某程度上個股價之前有一輪好強，其實都係。因為你個 AI 運算嗰度，其實 Cloud 嗰度佢都受惠，嗰嚿嘢都做得都即係好大嘅。兩樣嘢佢炒同 OpenAI 有關係，同埋 Cloud 個係啦 OpenAI 佢有。只不過今年你係炒應用，咁啊佢都已經算唔算第2代？即係基本上標機已經淡出咗好耐啦。咁然後打後嗰啲 CEO 全部都打工㗎啦。咁佢其實佢已經呢啲咁嘅公司咧，真係已經同蘋果有啲似，但係可能再嚴重啲，佢係進入嗰個咁嘅食老本嘅階段咯。如果真係一山不能藏二虎，會唔會話真係話7隻裏邊，如果有 Google 的話，會唔會其實 Microsoft 你哋覺得可以唔使買啊？我覺得唔係喎。嗱，我又係一個唔係從 IT 嘅角度，即係科技啦。我一個投資者，即係我炒股票嘅角度咧 ，Microsoft 咧。佢如果你睇財務會完美過 Google 喎。如果你有睇 Microsoft 咧，佢接近佢除咗 Facebook 之外咧，佢係
佢甚至乎如果你睇咗純利率咧，你睇到36咧係每年都係，基本上年要俾錢35個講緊係淨利率喎。你 office 年年要俾錢噶嘛？嗱，我淨係講咩咧？嗱，我好似我啲即係甚至乎煙股啊、賭場嗰啲嗰啲係依賴性高到咁咧，都冇 Microsoft 咁穩定。Microsoft 係一條線嘅，同埋佢嘅毛利率你維持到35、我咪 exactly 唔記得咗啊，35、36純利率喎講緊，跟住你見到 EPS 咧係每年係好平穩定一條直線咁上嘅喎，佢直情係波動都冇，佢係喺財務角度咧呢隻係。但係你咁樣講都係解釋咗，即係佢嘅護城好強咯。但係我又係我覺得 AI 咧，我成日咧都唔講咁講得咁死，因為 AI 嘅世界真係變得太快，即係佢其實可能係揾錢請到一啲人係解決到佢而家核心嘅問題嘅話，可能喺半年之後可以係另一個 story 嘅。所以我覺得你話即係我答翻點解我會啱啱用呢個數據就話你話使唔使話Microsoft 要走係應該啱你踢走啊？喎，呢間公司唔係不思進取，冇係啊，呢間我中意啊，呢間我都中意啊，呢間呢啲公司，因為有陣時你去睇咧，即係譬如就算 Apple 嚟講咧，你有陣時你見到順利率都有機會有波動啦，甚至乎 Google 都有。Microsoft 咧，你去睇一條直線。因為佢做軟件多啊嘛，其實你諗下佢嗰啲長年嗰啲咁嘅嘢，佢冇乜咩成本，因為佢而家 Office 直情係訂閱制啦。係啦。佢唔賣俾你嘅，你訂閱噶嘛啲人。係啊，每年訂。咁你唔通我自己起一個，跟住人哋話喂，你 send 份係啦，呢個係一個好強嘅護城河嚟㗎。佢個護城河強到我想個奇奇怪怪嘅過嚟嘅。之前咧，我哋做 YouTube 咧，咪可能譬如話揾第三者，咪通常有個系統咁啊，後尾冇用就第一個焗住你哋用 Teams 啦。咁你用 Teams 咧就要 register 好多嘢㗎嘛。係啊，我都搞到咧，直情係非常之痛苦，因為你完全係諗唔到。佢個 registration 嘅流程係可以咁啱乜嘢先用過？你問我點整啊？我搞完有大輪咧，問咗好多人先知道。同埋佢仲要咧，你一定要 register 一個係 Microsoft 嘅 account， 係嗰個 Microsoft 嗰個又要係某個英文字，有啲同我哋而家即係不嬲，可能喺互聯網世界裏邊嗰個嘅想像係好有距離嘅嗰樣嘢係。其實呢個又係一個好好嘅教訓嚟嘅。如果有冇用過一個軟件叫 Slack？有聽過，係啦，即係呢類咁嘅東西啊，唔止 Slack，即係譬如你睇調翻轉頭咧，甚至係 Webex 有冇用啊 Cisco 嗰隻，即係你見 Microsoft Teams 咧，係啊，點解最後都會走咗上嚟咧？因為你你在啲大公司嘅立場就知道㗎啦。OK， 即係你幾套呢啲咁嘅 Web Meeting 嘅軟件或者呢啲咁嘢啊，就算 Zoom 又好咩又好，點解 Microsoft Teams 最後跑出咗？佢唔使功能，最好唔使咩？最大嘅問題好多時就係喂佢。叫咩？你唔識用，佢專人上嚟培訓你成 team 人用，即係佢有呢啲咁嘅資源，同埋你諗下，在大公司嘅立場，喂，你梗係全部啲嘢全部，你既然公司都用開 Windows，用開 Excel，用開 Office，全部都係。我又解釋一樣嘢，用翻點解佢即係最後啲公司用晒 Teams 咧，令到大公司因為點解咧？因為嗰個保安嘅問題。係啦。後尾咧，我哋即係以前大公司嗰啲咧，都係話，喂。你換咗嗰套新嘢，嗰套嘢好唔掂，跟住佢話冇辦法啦，因為即係公司有個保安嘅問題，一定要一體化。同埋我用開嗰啲人，我一定識用新㗎。有啲人唔接受新嘢㗎嘛，我不嬲嗱，即係等於我個 Word 好地地，或者啲人平時打開嘢 Excel 仲開，喂，你特登嚟個新嘅。你做啲企業嘅立場，因為佢覺得啲黑客喺某個位即係你用 Windows 嘅系統就係個度集喺 Windows 嗰度啦。係啦。如果你擺咗第二個系統，嗰個系統原來係有後門嘅。咁點咧？做 procurement 做 decision 嗰啲人最緊要諗下佢嗰個最大嘅原則係咩？最大嘅原則就係唔好舐嘢，唔好咩貨。唔係，仲有一樣嘢，舐嘢係要全世界一齊舐嘢，係唔可以得我一個舐嘢，淨係得係啊！喂，係啊，你都講得啱。喂，行家個個都用呢間嘢，我哋試過啦。其實我哋開名唔怕講，Microsoft 之前都死過機啊。咁全世界你去買外賣你都買唔到啊，去餐廳都呢個買唔到。但係唔緊要，間都係咁，就冇人鬧你。喂，全行10間有9間都係用嗰套系統，得你自己用呢套，然後你死咗機咧，哇！啲人就鬧你啦。嗰個要起身㗎啦。所以佢嘅護城河係嚟自呢啲，其實都係好聽啲叫做用戶黏性咯。你話可以叫慣性收視咯，以本傷人。嗱，所以我哋講咗咁耐啦，你話嗰7隻，你點樣離開佢啫？係啊，佢間都好似即講真啦。其實會唔會 Tesla 最易離開？我嗰陣做過個思想實驗啊，就係 Mac 7嘅嘢咧，即係你完全唔用佢，完全唔接觸佢，逐隻搣，你可以搣到最後邊隻。咁不如對於我嚟講即係，Tesla 係最早。係啦，真係選一隻7隻裏邊 AI 之王，你哋會選邊隻？
我會用頭先嗰個思想實驗就係咁，我逐隻搣晒佢，總之以後唔可以用佢嘅東西。咁因為對我嚟講，我又唔揸車嘅，咁對我嚟講 Tesla 有同冇有乜分別啫？對於我嚟講，咁所以亦都係我可能唔係好即係啲信徒會鬧啦，覺得哇人哋改變世界啊、探索太空啊、乜移民嗰啲嘢咁，但係我就係一個好庸俗嘅人咧，我係一個睇錢嘅人。咁我諗下 Tesla 消失咗對我有咩影響？仲有咩 product 啊？成間公司好似會有咩係我關事嘅咧？好似冇乜喎。咁 Tesla 可能第一間。如果我自己得3間離唔開 Apple 啦，即係我離唔開 iPhone 啦，離唔開 YouTube 啦，即係 Google 啦，離唔開Meta 啦，我就知3間離唔開咯。咁 Microsoft 都難啲，但係可能要嘅都得嘅，即係真係你咪轉晒用 Mac 機咯。Microsoft 你要搣走都難啲，但係唔係唔得。咁但係你諗下喂 Tesla 真係唔係好關我事嘅 ，Amazon 其實都唔係好關我事，我又唔網購集咯。尤其是咧香港啦，咁我都唔網購，我又冇用 AWS 嘅，咁啊當然你可以話我個人嘅經驗或者同企業唔同啦，咁可能呢啲我都，所以你見其實同我頭先諗個方向都類似。呢啲公司對我嚟講好似個護城河唔係好夠深 ，Amazon 同埋Tesla 拎走咯。但係我覺得呢樣 Nvidia 其實冇入到。呢樣嘢我覺得你要打斷你喎。對於你嚟講，你覺得個護城河唔深啫。哦，咁我可以諗一般人，唔緊要。咁我哋咪 in general 咯，所以咪問你，到你答。in general 我都係覺得。講真，我哋散戶投資科技股你要賺錢啊嘛，因為我哋而家即係雖然我哋今日 topic 係講緊 AI，但係我哋唔係一個科技人走去睇緊未來個科技點樣發展啊。我哋係最緊要一樣，我哋嘅本質係咩？投資者嚟㗎嘛。咩公司你係即係使乜搞開嘅啫？我覺得投資者唔使搞咁買晒得㗎啦。但係蘋果有啲人可能離得開嘅，咁所以可能都再 margin 啲。同埋咧，大家觀眾同埋我覺得咧，我另外一個咧，即係同個觀眾講翻呢樣嘢。我覺得如果你真係覺得呢啲有問題咧，其實你留意佢個 margin 啦。當佢 margin 係好明顯咁樣跌咧，先至真係一個好明顯公質嘅，唔係公司嘅本質方面話俾你聽，喂，佢真係有啲唔掂啦。如果唔係咧，即係等於你 Nvidia 嗰啲，喂，你6-7成嗰啲，喂，佢同打劫有乜分別啫？我賣你100蚊，我賺你70蚊。我係明賺，咁呢啲人哋明賺，但係你要有個心態準備咯，即係我覺得如果你去到個 margin 第一下去跌嘅話咧，其實你都會有個心態嘅，你會覺得話可能係一次嘅啫。咁但係如果你本身唔係好掌握到佢成間公司嘅係發生咩事咧，你冇咗個位跟住就會跌好多啦，已經係。喂，可能已經收緊嗰陣已經跌咗好多㗎啦，即係已經會跌咗好多啦。但係你一收緊，你第一下通常你個位都未必會搣到話我要打晒去啊，或者咩？我個形勢變咗，你可能去到第2水、第3水，咁嗰個位其實已經跌咗好多咯。係咯，大家可以。所以一籃子買咯，所以我咪用嗰個咯。AI 世界變咁快，我一籃子買。思想實驗諗下，逐間公司掹走，你可以掹剩邊間咯。難決定係即係第一樣嘢係究竟係你頭先講緊，我哋可以幫走邊間啦。咁但係即係如果你話純粹講緊嗰個 AI 生態，就係個世界可以變得好快，即係 AI 個生態。即係我哋 back to 就係話，可能你只可以睇翻嗰間公司個 culture，即係因為佢究竟咩人就會做到啲咩嘢出嚟。咁如果嗰間公司個 culture 唔係太差，你又唔敢話好 short 佢。就算佢而家眼前俾你見到嘅嘢係唔係好 work 咧，佢突然間變，即係就好似 Google 咁樣啦。即係你因為舊年嘅嘢其實真係唔 work 嘅喎，即係舊年你即係逐樣去稱嘅話，咁其實係唔得。咁但係佢個 DNA 同埋佢個 culture 係令到佢一變嘅時候，突然間覺得即係大家覺得原來好多嘢有 work out。終結就係會唔會話咁7隻裏邊真係你覺得真係啊？如果7隻裏邊揀一隻一注嘅，淨係得一注錢買一隻嘅啫，大家會首選邊隻？QQ 你不過7隻揀一隻，使乜揀隻？如果你7聽題目咧，假想實驗啦，即係揾支槍指住你，7隻只能夠買一隻嘅啫，同埋唔俾唔買。OK， 7隻一定要揀一隻。我會揀 Meta，我會揀 Meta，我都係。你都係 Meta？係啊，嚟一下先。係。我就揀小豬萬歲，即係我覺得今年係小豬萬歲嘅嘅主題咯。好嘢！跟住我哋咧，今日嘅 AI 之王係啊。我覺得如果咧，我哋唔同埋時間咧，我哋3個人有時傾下股票咯。咁呢度傾5粒鐘咯喎。係好傾下股票。咁好啦，即係都好多謝啊！大家花咗咁多時間啊，咁樣同大家咧都好深入
真係冇深入啊，去分析咧，真係咧 Matt Seven 唔係佢哋兩個深入啫，你都好深入，我心中嚟㗎，係啊嗱，觀眾我覺得嚟嘅 After 呢集大家都知道係買應該買咩 QQQ 我一隻打晒。我半個觀眾嚟嘅啫，唔係因為我覺得呢一度咧係咪拗賺？可以，唔係拗大做嘅拗大係唔係啊？唔係即係我意思話，即係大家會呢一集咧，你係好明顯睇得到識嘅人同唔識嘅人嘅分別。即係呢個世界，我覺得即係等於我雖然嗱，我作為一個財經 KOL 啦，我唔怕同大家講我係唔識嘅，但唔識唔代表即係呢個世界好多人都唔識好多嘢㗎。咁你唔識同你賺錢冇分別㗎。咁你唔識嘅人咪揾唔識嘅方法去賺咯。即係等於我唔識 IT，咁你叫我夾硬去揀冇意思㗎。咁我一次過買晒，我咪買隻即係科技 ETF。即係譬如你好明顯你聽到 Ivan Lee。我唔識啊嗱，冇唔係笠咗我上去。相對唔係，好硬我覺得相對你哋係對呢方面，起碼你係有研究，即係你講得到佢哋嘅公司嘅嘢，咁可能咁佢哋就可能可以微調少少啦，即係可能我 Google 比例高啲，或者個 Facebook 比例高啲，咁我哋呢啲乜都唔識嘅，咪懶人投資法。係咯，你都睇財報啊！因為頭先一講 Microsoft 即刻講，誒唔係喎，佢啲盈利好。佢係好了解財報嘅。佢呢啲策略，佢呢啲策略定位嚟，佢扮唔識啫。扮識係嘛？以前中學啲同學話冇温書嗰啲，冇温書啊！哎呀，琴日真係成晚冇温書。冇温書啊！自己識嘅啫。跟住達咗90分嘅。我啲扮豬食老虎嘅，因為話我唔識喂，呢條友仔係一齊唔好温，一齊唔好温，一齊唔好，我哋一齊去打波，跟住前一晚要温定。呢條友仔係中學嗰啲。咁好啦，咁今日嘅節目咧就嚟到呢度先啦，即係都唔阻各位啦。咁下次咧真係咧嗱，大家睇反應啦，大家咧 like 多啲啊，view 數多啲咧，反應幾好㗎有機會再請佢到3位再上嚟咧，即係下次可以換個我熟嘅 topic 啊。有啲咩 topic 想我哋講下都可以俾啲留意見。言留言係啦，大家留言啊，俾 like 啊，咁咧如果大家仲想見3位的話咧，係啦多啲反應。咁好，下一次見，拜拜拜。拜。